人生只得一次，為自己瘋狂，就拼命去闖，泥濘路笑着走過，平凡像我亦可做我的主角。而家等緊搭呢個快線翻吉隆坡市中心。叮叮，耶！上嚟坐完車，一路喺度等 Grab， 等唔到，我依家唯有坐呢個 MRT， 我決定要去呢度 Thank you， 好肚餓啊大家！終於到步啦，唔得啦，即刻睇下七仔有咩嘢食嘢飲先。酒店都唔入住啦，有啲肚餓，即刻同大家睇下馬來西亞嘅七仔，哇，好冷氣嘅，好熱啊！睇先，我屌，咦？再睇食飯啫。喂，啲嘢又唔係好凍喎，唔好依家買啦，下一間。帶俾大家睇下我今晚住嘅地方。你屌住，做咩塞撚住啊？哇！床好兩部，直接到床，直接到廁所。哇！屌，性價比勁高啊！屌，仆街啦！下邊好撚嘈你睇，我封窗，下邊仲有張床啦。大家好，我今晚就喺度瞓啦，超正，耶！好冷氣先。嚟到馬來西亞一定要有個清單，就係飲咩咧？飲美祿啊！即刻同大家飲翻杯先。咁難飲嘅？咦？係咪無糖㗎？哇！一啲都唔朱古力味喎，仆街！換咗條短褲，哇！我應該嚟到呢個夜市啦，即刻睇下夜市有咩食先。真係唔講笑，呢度好誇張，呢度好 Q 多人，行步路都好難。啊，仲未揾到嘢食添，好肚餓啊！哇，多人到真係完全行唔到啊！呢個地方好恐怖啊！呢個地方。第一餐試下呢個好唔好食先，好大粒。又加咗呢個汁。咦？